大家好，我係新日。今日來到我哋火炬嘅富人區第一個豪宅盤啦，名叫紅穗一品啦。咁我呢度所在嘅位置咧，為一個富人區嘅位置，3公里就有我哋一個中山站。呢個中山站係我哋一個中山最好嘅一個站點。2027年喺呢度正式去通一個18號嘅地鐵線，然後咧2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廣州，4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深圳。咁喺我哋呢個位置咧，行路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2個大商圈，一個 Core City， 一個 Core Park。咁我哋 Core City 同 Core Park 咧，就係好多嘅食肆，衣食住行都非常之方便。坐車5分鐘可以到達。咁我哋呢個紅穗一品咧，睇到啦，小區有一個電梯式嘅入口。咁呢個喺中山咧係非常之少有嘅。咁我哋呢個唔單有咁嘅拎位上屋苑，仲有一個超過5000萬嘅一個4000方嘅會所。咁呢個係中山少有嘅。咁依家4代住宅好火，但係其實我哋紅穗一品喺19年嘅時候就已經係做到呢個一個非常之樽嘅一個品質啦。咁我哋屋企樓下咧仲有一個七仔啦，再前面咧仲有一個 KFC， 都係非常之方便。我哋開發商買埋大巴俾到你嘅，可以俾個點睇睇，個大巴車都係停喺度噶，以後都可以免費接送我哋嘅屋苑嘅業主嘅。咁依家我嚟到呢個會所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小區嘅會所1000幾2000方好常見，但係4000方嘅會所見過未？耗資5000萬嘅會所，咁睇翻我哋嘅會所咧有咩功能啦？我哋24小時空調都開住嘅健身室啦、瑜伽室啦，仲有我哋一個茶室啦，室內嘅一個吸煙區啦，仲有我哋4個換池，室內2個換池。室外2個換池，仲有一個恆溫嘅泡池，一個冰池，仲有我哋一個洗浴空間，非常之。呢個換池係全中山，我可以講係最靚仔嘅。呢個換池不但係24個鐘係恆溫嘅，香港朋友仔好中意呢個屋苑，就係因為呢個會所非常之方便。呢度不單有配備非常之好嘅救生員，而且呢度嘅水都係好乾淨。睇翻我呢個換池嘅空間，絕對係啱一家大細過嚟呢度。咁依家所在嘅地位咧，都係好方便嘅。你只需要休息放工嘅時候，就拎個包過嚟就可以放鬆噶啦。咁呢個屋苑嘅會所咧就介紹完啦。咁跟住我哋鏡頭睇睇你個屋係點樣嘅先咯。係上到屋苑啦。咁睇翻我哋呢個紅穗一品賣得最爆嘅一個款啦，81方3房2衛，一入到間屋，我哋先睇一個主陽台嘅夜景先。哇！呢個喺中山少有嘅，冇翻2個最高嘅單位，一個係 Core City， 第二個係 Core Park 啦。然後Core City 樓下咧有個中港直通巴嘅，每日有12班次，1個鐘1班，去往返香港太子、荃灣、尖沙咀。咁呢度過去坐車只有5分鐘就可以噶啦，行路都係10分鐘嘅。咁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咧，咁我哋就細分幫你介紹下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子母門啦，一般係豪宅125方嘅單位先有嘅，佢都標鋪俾你啦。呢個係一個開發商絕對 nice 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咧，係個過渡式嘅廚房啦，仲帶一個生活露台。咁喺呢個廚房咧，絕對空間足夠嘅，一家幾口放喺度都係冇所謂嘅。咁仲睇翻我哋一個餐台啦。咁呢個餐台可以放到6到8人位嘅，都係絕對足夠嘅。而且佢呢個展示咧，仲放咗個餐邊櫃，收納空間都係足夠噶啦。咁睇翻我呢個層高咧係3.15米，絕對係媲美4代住宅噶啦，絕對冇得頂。而且呢度有一個3米嘅闊度同開邊，都係有一個好舒服嘅梳化位，去到6到8人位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第一間睡房咧，呢間睡房都空間都係非常之舒服嘅，仲做咗個3.6床位咧，仲可以擺埋個衣櫃啦。咁仲睇翻我呢個客房咧，呢個客房都係可以做到3.6床，都非常之舒服，採光通風都 OK 嘅。咁呢個係下次都做咗個乾濕分離俾到你嘅。咁睇翻我呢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有非常大嘅飄窗位，1.8米嘅一個3.6床，非常之舒服，仲帶一個套廁嘅。咁我哋呢間屋咧，真係一個非常之實用，而且好受我哋香港嘅街坊嘅朋友嘅歡迎。咁睇埋我哋呢間81方咧，咁我哋仲睇翻我哋一個118方嘅，跟住鏡頭。咁睇翻我哋第二個紅穗賣得最勁嘅一個產品啦，118方做到3房2廳嘅，咁呢個係一個6.4米嘅一個盲廳，非常之大氣闊落。咁佢都係帶咗個標配嘅子母門，一般豪宅都係俾到你噶啦。咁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啦，廚房咧佢都放咗一個雙開門冰箱位俾到你嘅，係一加又 OK 噶啦。咁呢個係一個6.4米闊嘅一個陽台。咁呢個陽台嘅景咧，可以望到我哋山景遠景，非常之舒服，仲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會所，哇，截到正到靚啊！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活動空間啦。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咁我哋呢個客廁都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，直接係拎包入住。呢個係我哋一個標配嘅一個膠標啦。咁呢個係第一間睡房啦，咁呢個係第二間睡房啦，咁係我呢個係主人房嘅套間啦。呢個位置
採光通風，全部都係南向，絕對非常之舒服。咁睇完我哋嘅會所，咁啊屋苑都睇晒啦。咁依家開發商咧喺度搞緊活動，8800蚊就可以送我哋全屋嘅家私電器，咁俾到我哋客戶咧係拎包入住啦。咁我呢個屋苑咧依家係14000嘅左右嘅單價，首期20萬，月供5000蚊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呢個自帶5000萬嘅一個會所，仲有咁一個亞洲式嘅園林，仲有我哋一個大巴車可以接送到你最後5公里一個路程，係咪好中意咧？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嗱聲位3年啦。